睇到佢俾人炒咗㗎啦。佢冇話俾你聽。好啦，我走啦。咦，阿金，哇，整定支牙膏準備捽乾淨埲牆咧。係啊，正話咧，我攞嚟教佢嘅。係啊，嚟，咁我幫你手。阿媽，死啦！我搞掂得㗎啦，你睇嘢翻去啦，媽咪就清楚。明白明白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咁落嚟啦，你陪下星仔啊！你唔使我陪啊，我收工前喺度傾偈嘅。媽咪嘅方法幾好，但係好大時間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單止打你，仲搞你翻屋咁。細路仔百厭啲㗎啦，你哋而家唔住嘅地方好。是但一隻都係800幾左右。我而家已經儲緊錢㗎啦，儲夠錢之後咧，我會同星仔搬嘅。最緊要用到咩底板，完全唔明佢講咩。有得做咪做咯，冇得做先冇辦法啫嘛。再次運用嘅知識就可以慳翻啲。唔好嘈。我冇乜嘢啦，但係我就知下都 OK 啦。再唔係咧，我做翻騎手咯，反正都賺多啲錢嘅。而家做啊都冇10零歲嗰時咁索，都唔會俾人偷水啦。你唔知，希望在明天，明天會更好。寫俾你嘅喎，話保證3年內唔炒得你，點解你有呢份合約嘅？有乜出奇啫？嗰時啊，都仲追緊我，溝女條啫嘛。你唔好再做知一份工啦，成日都要俾啲狗公寮嘅。我有公司做我秘書。我乜都唔識，我點可以做你秘書啊？即係唔緊要㗎，邊做邊學咯，我會教你㗎嘛。咪啦，萬一你教下完我蠢，然之後你炒咗我落院，到時又連之下都做唔翻，2日都唔做喎。你咁驚嘅，其實我同你簽份合約，人哋寫明咧，保證我3年之內都唔可以炒你㗎。有咩事啫？你咪攞份合約去公司告我。告你？係咪真係告得入先？告得入，又要賠錢，我又要坐監添喎。坐監？咁即係我一個人喺出邊？我以為佢講下㗎咋，點知第2日咧，佢真係攞份合約出嚟，超搞笑。咁點解媽咪炒嗰陣時你唔攞出嚟啫？呢份合約寫明我哋3年內唔炒得你嘅喎。而家公司嘅情況好清楚啊，你哋都冇錢，我逼你哋都冇用啦。係啫。總言之咧，你肯收留我哋2個，我已經好感激㗎啦。我儲夠錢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搬翻出去，唔會再打攪你㗎啦。但係你都俾人炒咗啦，仲邊有錢啊？你點知㗎？唉，而家你都冇收入，唔好話搬啦，就連2餐都食唔飽。我同阿星仔係天生天養㗎嘛，薯片你1餐，魚肉燒賣又1餐。咁樣點得㗎？人最衰就係你啦，唔係佢夾大師徒咧，大家唔使咁慘。總言之，我唔信阿爹係夾大師徒咯。我出去買翻部劇先。黃生，早晨啊！唔好意思喎啊，咁早嘈醒你。你知就好啦，鐘點我請得到，你請我咁麻煩嘅，要晨早6點上嚟開工。如果唔係見你功夫做得好啊，我真係唔鬼用你啊！仲有啊，細聲啲啊，唔好嘈咗老婆瞓覺嚇。OK，我知道啦，我一定會好細聲，細聲到咧你唔發覺我喺度嘅。係最好講啦，話時話我有2個人做2份嘅，咁得你一個嘅，做咗晒㗎嚇。結果有我咧。OK。老公，你老公唔會叫你一隻人冚晒嘅，兩公婆有咩可以一齊上㗎啦？老公。佢對你整得出貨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越快越好啦。淡定有錢剩。